線索，誰刪剪？淚來滴乾你潛藏那一面，收斂極盡人前，遺留着實證說明有開始。給推敲，給推算，決意將推翻，疑惑靜待日後尋事實未晚。就地目擊他，越走近越偏差，事實在分岔，重重謎團連環試態，千種心理見解，一種天理已在旁觀他。未及目擊他，用實驗做推翻。沒漏洞偏差，仍能尋回來源狀態。可分析去拆解，怎解釋理性共情之間？你越係掛住媽咪咧，就要越乖。我好驚，我好快連媽咪個樣同把聲我都唔記得咗，我唔想啊！我想放一個長少少嘅假期，陪文文多啲。我哋為人父母係最清楚噶啦，最重要就係屋企人。阿傑就嚟要去實習啦，所以我諗住送支家傳之筆俾佢。你對手係要嚟醫人，唔係要嚟打人噶。夠啦！麻黃素，你食呢樣嘢等於吸毒。我憎做醫生啊！我做唔成醫生。你就唔認我呢個仔？以為辛辛苦苦供個仔讀大學，以後啲生活好過啲啦。個衰仔點解會係咁？點解咁就走咗去？我哥而家死咗，佢之前仲要咁樣俾人屈法，你哋唔係應該還佢清白，捉翻阿犯出嚟嘅咩？有俊傑先生，我係西九龍重案組高級督察凌善儀，你涉嫌同一宗謀殺案有關，請你跟我哋返警署協助調查。點解啊？我阿傑點會同呢單命案有關呢？死者胡殺人身上插住嗰塊茶色玻璃碎，懷疑係裝住水蛇標本嘅玻璃樽。呢層我知，個報告我都有份做嘅。我哋嚟了解過，呢度大學醫學院嘅 lab 入邊有水蛇標本，而根據學校嘅資料，喺案發當晚就係阿傑 book 咗個 lab 嚟做研究。我係有用到個 lab，仲打爛咗張水蛇標本，但已經賠咗錢㗎啦。我冇殺到人喎。係咯，我仔唔會殺人嘅。我哋已經揾咗法證做搜證，報告我諗你暫時唔好參與呢單 case，咁樣會對你同埋阿傑會好啲。全間房都會有毛指模留低，我都發現唔到有血跡嘅反應。咁唔出奇嘅，因為呢度幾個鐘頭前先清潔過，而且我哋每日都會用強力嘅清潔劑嚟清潔同埋消毒一次。咁事隔過咗咁多日，因為經常清潔，睇嚟啲證據都冇晒咯喎。死者身上有屬於呢間 lab 嘅茶色玻璃碎片，呢度應該係案發第一現場。咁令佢致死嘅鈍狀兇器咧，我哋揾唔到可以作為兇器嘅鈍狀物。咁死者背部嘅格仔形傷痕喺呢度都冇發現，唔通我哋推斷有錯？呢啲燈槽嘅格仔 size 同死者背部嘅格仔好接近。但啲燈槽掛得咁高，就算個兇手好似姚明咁高啊，佢都冇可能可以抱起個死者，令到死者嘅背部造成傷痕嘅。但係若果個燈槽係放喺地下嘅話咧，咁就唔同講法啦。個燈槽係放過落嚟嘅喎。你哋最近換個光管咩？最近全校咧改用慳電膽，先一排換到呢個 lab，所以個燈槽應該係拆過落嚟嘅。主任啊，我想拆嚟睇下。有血跡反應。已經初步證實咗，你當晚 book 嘅 lab 就係案發第一現場。嗰晚只有你一個人喺嗰度，所以我哋冇辦法唔懷疑你就係殺死胡世恒嘅兇手。我真係冇殺人啊！阿傑，你要對我哋坦白啊！而家只有你先可以幫到你自己。我真係冇講大話㗎。其實我成日都會 book 個 lab 嚟用嘅。我自己知自己事，冇 talent 咪有將佢補拙咯。嗰晚我狀態好差，完全集中唔到。可能因為之前讀書已經篤咗2萬頂。總之越做越錯，越錯越猛，掹到掃跌晒台面嘅嘢。咁你當時有冇留意到地下係咪有啲燈槽喺度？有。
跟住胡世恒入嚟，你同佢發生爭執，撳過佢落燈槽，仲插到玻璃水。唔係咁㗎，我真係冇殺到人啊！恒仔唔係我殺㗎。咦，哥哥？係。傑仔仲未落完口供啊？成晚俾人拘留喺度，都唔知佢頂唔頂得順。只要傑仔清白嘅話，好快會冇事。佢當然係清白啦，我個仔唔會殺人嘅。但係佢有食麻黃素嘅習慣，我哋仲親眼見佢出手打人添。咁都係打人啫，殺人喎，佢真係唔會㗎。OK， 咩事，寶哥 ？Win， 我知唔啱規矩㗎啦。你估可唔可以俾寶哥入去睇下傑仔落口供咧？係啊。如果你口供牽涉到啲敏感話題嘅話，我帶翻寶哥出嚟啊！我唔會煩到你㗎。咁我都信得過寶哥你嘅分寸，跟落嚟。根據記錄，你 book 個 lab 嘅時間係夜晚10點到凌晨1點，係咪啊？係。但係你2點鐘先翻宿舍喎，點解啊？你咁吞吞吐吐，我哋好難相信你㗎。講啦，仔，講啊！我嗰晚好問自己，跟住仲收埋 SMS， 心情更差。係邊個 send message 俾你？係阿爸。阿仔，你梗係仲溫緊書未瞓啦，努力加油啊！努力加油冇用㗎，我根本就讀唔上。佢呢啲唔係鼓勵，係壓力啊！壓到我唞唔過氣，嗰下我控制唔到自己，掃跌晒台面上面嘅嘢，跟住衝咗出房。喂，你冇嘢嘛？唔關你事，喂！原來你嗰晚見過死者胡世恒，點解你之前完全冇提過？因為我唔想講，我唔想俾阿爸知道我想自殺。我想上天台就咁跳落嚟，一了百了。唔好咁傻啊！落翻嚟先講啦！喂，唔好啊！你做乜咁多事啊？我要死又唔想到落去，我好辛苦啊！有幾辛苦啊？我係要死到10世啊！我邊有埋巴士阿哥啊？仲有我係偷拍狂啊！我驚俾人跟，俾人笑！我老豆要cancer，係血癌啊！你知唔知？我啲骨髓唔啱佢啊！我可以點啊？我救唔到佢，我啲咁嘅人，我唔死冇用啦，係咪？但係我都唔會自殺咁冇吉事㗎，知唔知點解啊？因為我唔想我屋企人啊見到我好唔開心啊！你明唔明啊？我讀唔成書，做唔成醫生，我阿爸好唔開心，我唔想俾佢見到我咁嘅樣啊！其實你做唔成醫生啊，都可以有其他成就㗎嘛！我信㗎。即使我天閘晒所有嘅門，但點都會留翻個窗俾我哋㗎，所以你都要信啊！絕處可以逢生，跌到落谷底都好啊，都可以起翻上嚟㗎。你睇下我啊，你望下我咁嘅樣啊，我都有人中意喎，所以啊，我覺得天無絕人之路㗎，所以我深信咧，有一日我一定可以還翻我清白㗎。恒仔仲勸我大膽啲，同阿爸講住一個自己中意讀嘅系嚟讀，佢真係好好，我條命佢要救翻嚟嘅。我又點會殺佢喎？唔該。check 翻阿傑部手機資料，嗰晚寶哥11點 send message 俾佢。你上天台嘅時間大概係11點鐘到，然之後你同恒仔傾偈傾咗幾耐啊？大半個鐘頭到啦。佢話要見一個人，但係又擔心我。跟住我咪同佢講我冇事，我坐多陣吹一陣風就會翻宿舍啦。跟住點啊？跟住我坐下，發覺已經2點。咪翻宿舍咯。第二朝聽完裝得鐘嘅 talk 之後，就喺廚餘發現恒仔條屍，我心就好噏。我又唔可以同人講我之前嗰晚見過阿恒，點解？本來死嗰個係我嚟㗎嘛？點解？點解恒仔會死得咁慘？你坐下先啦，我哋有聲帶會過嚟噶啦。唔該晒，入嚟。師兄，爸爸，阿仔，你慢傾。阿爸，對唔住，對唔住，嗰個應該係我。你錄嘅口供
我聽到晒。原來我一直俾咁大壓力過你，係我冇用啫，係我冇用。點解自己做唔成醫生又逼我個仔去做？點解我咁自私，我完全冇顧過你個感受？係我抵死。唔好咁啦，阿爸，你放心，我會揀個自己中意嘅學科嚟讀，我會完成埋個 degree 佢嘅。阿爸，我真係冇殺人，你信唔信我？信。我個仔咁乖，點會殺人？你放心啊，仔，你阿爸一定幫你，一定還你一個清白。咩豆？寶哥，乜你哋都嚟咗嘅？我哋嚟睇下有啲咩可以幫手嘛。正確嚟講，我哋嚟撐你嘅。仲有我，鋪 Sir， 我都撐你㗎，寶哥。乜你唔係放緊假嘅咩？你唔係去咗日本嘅咩？係我通知 Pro Sir 嘅，Pro Sir 聽到就即刻買飛機票翻嚟啦。我哋任何一個人有事，即係我哋成 team 人嘅事。雖然我唔係你哋個 team 嘅啫，但都關我事噃。仲有我哋咧，寶哥啊，你放心啦，照阿傑嘅口供嚟睇，我哋都趨向相信佢嘅。多謝晒。不過最後咧都要講證據，希望你信我哋。我梗會信你哋啦。正話阿傑嘅口供話，胡世恒嗰晚要見一個人。如果我哋揾到呢一個人，我就會知道好多嘢。抑或，寶哥，呢啲嘢留翻俾我哋做啦。冇錯啦，由而家開始，有關呢單 case 嘅任何嘢你都唔好掂。萬一我哋揾到對阿傑有利嘅證據，而你掂過嘅話，會全部作廢無效嘅，到時反而害咗阿傑。完全明白，辛苦晒，麻煩晒。根據阿傑所講，佢係喺走廊嗰度撞到胡世恒，而胡世恒嗰晚準備去見另外一個人，咁即係話呢一個人就喺案發現場附近。嗰時係夜晚11點幾，咁夜仲有啲咩人喺度啊？嗱，個 lab 咧屬於醫學院嘅，喺嗰度可以通向好多地方，範圍都唔細㗎。我哋而家可以肯定嘅，個 lab 就係案發現場。當晚胡世恒喺12點鐘離開天台，咁嗰晚點解之後佢會去咗個 lab 度咧？嗰度明明係阿傑 book 咗㗎，佢要見嘅人有一個 lab 度咁奇怪嘅。到目前為止，最重要嘅致命兇器仲未揾到，大家幫手諗下，喺 lab 裏邊有咩鈍狀嘅物件係唔見咗？嚟，開埋頭先嗰張，唔該。係咪有咩發現啊？我想返現場再睇清楚。究竟呢副骨有咩唔妥啊？其實呢副人體骸骨模型有兩嚿骨調轉咗。係邊兩嚿骨調轉咗？就係手臂、上肢呢兩條學名稱為 humerus 嘅肱骨。其實肱骨嘅上方同肩胛骨構成肩關節，嗱，所以肱骨嘅頂部咧有兩骨性嘅凸起，叫做大小結節。嗱，大小結節要同肩胛骨相連嘅話咧，方向一定要向入，而不能向出。而家佢哋向出，即係左右係調轉咗。我諗要讀醫嘅人先睇得出。照咁睇，死者應該曾經喺度同人發生爭執，繼而推撞。而喺推撞期間，就將呢副人骨模型整散咗。之後咧，就有人攞咗其中一嚿骨頭撲向死者。兇手殺咗人之後就清理現場，將副骨執起再砌翻，但係點知砌亂咗。我諗呢個人應該唔係醫科學生，如果唔係唔會犯咁嘅錯誤。而上臂肱骨嘅原位正好同死者頭部被人重擊之後留低嘅傷痕相當吻合，有可能就係我哋一直揾緊嘅鈍狀兇器。有反應 ，Professor 有發現，右邊上臂肱骨有血跡反應。呢副人骨模型係用高分子合成樹脂製造，硬度應該去到 SG7，即係每平方 cm 可以承受35至59磅嘅壓力。如果將佢用嚟做武器，足夠可以打死人。呢塊白色嘅碎片係咩嚟㗎？應該係牙齒碎片。人嘅牙齒啊！死者嘅門牙崩咗少少，呢塊牙齒碎片應該係屬於佢嘅。要令胡世恒嘅牙崩咗呢條骨裏邊，需要好大嘅力度。我相信兇手係用呢條骨同胡世恒打鬥過。如果打鬥過嘅話，身體上邊一定有傷痕。我幫阿傑做過活體取證，佢身上並冇任何傷痕。
而且阿傑就讀過醫嘅，冇理由連左右肱骨都會搞錯。阿傑嘅口供可信性越嚟越高，我哋會同高 Sir 研究，俾佢保釋外出。疑犯尤俊傑唔可能保釋外出。高 Sir， 但係高 Sir， 唔使再講，你所寫嘅 report 俾嘅理由我睇得好清楚，我亦都睇得出你嘅判斷力差咗好多。你話現場有打鬥，但係疑犯冇傷痕，咁個疑犯好打就自然唔會受傷㗎啦。你哋試下同我打，睇下我會唔會受傷？我希望你哋做嘢嘅時候唔會有偏私嘅成分。雖然疑犯係寶哥個仔，但我哋嘅判斷絕對係冇私心、冇偏見嘅。OK， 你話嗰副人體骸骨嘅模型擺亂咗位，唔似係疑犯嘅行為，因為佢係一個醫科學生。咁你有冇諗過當時嗰個疑犯可能驚慌過度咧，咁咪擺亂咗啲骨咯？更何況佢有服食麻黃素嘅習慣，淨係呢一個 point， 我就唔可以俾你放人。如果你唔認同嘅話，可以提出抗辯嘅。Sorry Sir， 我會注意㗎啦。快，繼續做嘢。拜 Sir， 拜 Sir。如果你唔認同，可以提出抗辯。點抗辯啊？點講都死㗎啦！阿 Win 啊，你記得今晚同佢比賽咧，幫我執多佢幾場。仲有啊，記住搭佢落地，搭到佢攤攤腰為止啊！麻煩幫我咧伸多佢兩腳啊！伸懶腰啊，話伸就伸啊！你唔係加下星期協啊嘛？你哋都知道之前嗰兩班高 Sir 都冇打到㗎啦，佢個實力係一個謎嚟㗎。佢擺明負碌㗎啦，都唔知係咪預咗俾你打低先嚟個下馬威，等你掠一掠佢啊！呢招好毒啊！你放心啦，咩環境咩人咧，我都會全力以赴嘅。 Very good。不過今晚咧，我哋有排做，去唔到睇你比賽㗎啦。但係我哋喺度咧，精神上支持你，你要加油啊！我打完場比賽咧，就會即刻翻嚟幫手㗎啦。你哋都要加油！好。喂，各位啊，佢已經閂咗門啦，大家隨住佢地頂好先啊。Thank you。我掛住屋企張床啦。唉，依家寶哥屋企張床同眼光光咪仲慘。我諗阿傑喺臭格仲慘咯。唔係，今晚有一個人先至最慘。邊個？高 Sir 啊！如果佢而家攤喺度點下，一定入咗醫院嘅。冇啊！喂，我信㗎。嗱，我哋見識過阿 Win 啲七船斬㗎啦，佢啲手都係削鐵如泥嘅，輕輕鬆鬆係斬到幾塊木板㗎啦。我真係戥阿高 Sir 啲頸骨咧陰公我。阿 Win 翻嚟啦！喂，過嚟坐低先，唔好扮晒嘢喎，大學全勝啊！係啦，頭耷耷咁樣，想扮輸都冇人信嘅不如。我的而且確咧輸咗。咪玩啦！你係咪扮阿高 Sir 個嘴喪樣咋嚇？咪咯，唔好幫我伸多佢兩腳啊！點知兩腳啊，4、5腳都有啊！ Well done。不過係佢伸我，唔係我伸佢。講真嘅你。我講真㗎，我真係俾佢 KO 咗。你個衰仔係咪擦鞋揸流灘打洋賽啊？喂，我可以向燈火發誓嘅，呢場比賽我係出盡奶力嚟打㗎。冇可能，佢擺 pose 叻啫，邊個咁抽得啊？唔信啊？睇下，哇！高 Sir 咧就先嚟一招上步衝拳就打窒我條氣，喺我眼前一刻之際咧，再嚟一招凌空飛踢，再連續兩下鷹踢，下下踢中我心口，我差啲連黃膽水都嘔埋出嚟，係咩膽？係咪真㗎？師哇！痛啊！喂，你頭嗰嘢就話啫，咁跟住嗰啲你曉避㗎嘛？無影腳嚟㗎，我 feel 到陣風嗰陣時，隻腳已經打中我心口啦。不過我知我講咩你都唔會信㗎啦。不過事實我真係輸咗，仲輸得心服口服添。阿高 Sir 當你係情地發晒啲蠻力出嚟啫。啊係啦，呢啲係咪叫咩盲拳打死老師傅啊？啊係啊。Madam 啊，下一次咧唔好再揾我就扮佢條仔啦，我玩唔起嘅。今次咧就心口，下次可能係拼骨嘅，我頂唔順。你傻啦！呢啲盲拳嘅嘢一下兩下嘅啫，我總唔信佢咁好打。你食餅？止痛啊！止痛餅啊你。止痛啊！止痛啊！係。通頂見光死。食完早餐好快去瞓，唔好 hea 啦。科技罪案組嗰邊好快就會修復好死者部電腦，隨時會有新料到。Yes, madam。啊！快啲！
啫，都嘔黃膽水啊！真係好痛。我話無影腳真係得陣風嘅啫喎，真係估佢唔到啊！你哋睇到㗎啦，高 Sir 真係人如其姓咧，真係高人一等啊！所以咩都唔使所以啦，就算佢係全銀河係最好打最強嘅，你呢場戲都必須要演下去。咦，大陸打嚟嘅喎？喂？喂，阿爸。喂，你揾邊位啊？阿爸，乜你連你自己個女把聲都唔認得啊？喂，你係咪阿妙啊？係啊，我咪係阿妙咯。喂，你咁好打電話俾阿爸，你係咪唔夠錢使啊？係啊，阿爸，乜你咁都知啊？喂，上次清明啊，我燒咗好多金銀衣紙俾你啦，你咁快用完㗎啦？啊，好，我再燒多啲俾你。死老坑啊！就我，鬼唔望你啲仔仔女女全部死晒，冇人送你鐘啊！你呢個死騙子啊！成日打電話四圍走去呃人，你好折墮啊！你等住落18層地獄啦！你冇好死㗎。咁串，我知你住邊㗎，你因住嚟啊！你因住就真啊！你乜當我係阿毛啊？嚇？咁快揾到你？喂，做咩你？你問我做乜？你邊位啊？你撳我門鐘㗎喎，仲問我邊位？我撳你門鐘，間屋你㗎？哦，我都懷疑你入屋偷竊啦，我要報警添啊！你呢條白撞友啊！我都要報警啊 ！Mandy 啊，啱啦！你同我打電話報警啊！我而家好危險啊！屋企嚟咗條白撞友啊！白撞係咪50幾歲女人啊？佢係 Ada 媽咪嚟㗎，佢話會攞湯上嚟，我打俾你就想話聲你知咯。係咩？你係 Ada 嘅媽咪啊？係啊！一場誤會嚟嘅啫，算啦，我大人有大量，冇計嘅。咁你傾下啦嚇，我同 Ada 好快翻㗎啦。好啦，拜拜。真係唔好意思啦，原來你 Ada 嘅媽咪啊，我係 Mandy 嘅爺爺啊。我 husband 姓羅㗎。對唔住啊，羅太。誒 ，Ada 佢好似唔係姓羅㗎喎。我入得去未啊？入得，請。好，爺爺。係。乜你都識得煲湯㗎？係，我孫女啊，一直都飲我煲啲湯大㗎。哇！紅蘿蔔煲白蘿蔔，哇！認真新穎喎。我上網學㗎，其實煲湯搞到新意思都幾好嘅。但你知唔知啊？紅蘿蔔嘅抗壞血酸酶係會破壞白蘿蔔嘅維他命 C 嘅，咁即係話咧會降低佢哋嘅營養價值。唉，6個字講晒，嘥勞火，嘥鬼氣啊！你咪又絲又啲咁啦，大人啊！你係專家嚟嘅咩 ？You are right， 我係專教人煲湯嘅。唉，呢度係我嘅卡片，請多攞指甲。烹飪導師？錯，係首席烹飪導師，爭2個字爭好遠㗎啦。睇嚟咧，你要跟我學下嘢，唔好害咗你個孫女啦。我未來孫女婿啊，佢係心理學家嚟嘅，出得廳堂，入得廚房。我啊，之後你可以翹埋手腳喺度享清福。以後啊，我唔使再煲湯㗎啦。我個女啊，都係同佢嘅上司係西九龍總區警察總部重案組嘅總督察高偉雄拍拖咯。唉，睇嚟遲啲我都係冇憑女鬼，都唔得閒煲湯添。阿首席烹飪導師啊，你作為人哋個老母真係好渣。你個女啊飛咗高 Sir 啦，佢而家同佢客索阿 Win 拍緊拖，乜你咁都唔知嘅咩？邊個講㗎？嘿，你個女同我個孫女講啦，你唔知㗎？爺爺翻嚟啦！媽咪爺爺，喂，2個喺度研究緊煲湯啊？
講唔上研究，幼稚園學生啊，點同大學生同一個 level 啊？大學生咪一路懵下咁。啊！爺爺，不如將啲餸拎入廚房先啊！你教我點煲湯啦，不如？係喎，嚟，媽咪啊，媽咪，我買咗新衫啊，入去一齊試啊，好唔好啊？入去。媽咪啊，你同 Mandy 個爺爺做咩啫？面咗咁嘅？我而家唔講出邊個人住，我嚟問你先，你咪飛咗個高 Sir 同嗰邊一齊啊？我都冇同個高 Sir 喺埋一齊，點飛佢？你同嗰邊禮真㗎？哎呀女啊，就算你唔中意高 Sir 都好，你都唔好揀阿 Win 啊，佢低級過你㗎。乜嘢呀？我借阿 Win 過橋啊，等高 Sir 知難而退㗎咋，我同佢係 partner 嚟㗎。咁我都冇咁驚。嗱，你記住啊，揀男人咧一定要揾個有質素㗎。Mandy 都揾到個心理專家，你唔好輸俾人啊，起碼都揾個3C 嘅，知唔知？媽咪啊，拍拖講緣分㗎。咪住，我要話俾出邊嗰個白知，等佢唔好知少少扮代表啊！而家你翻到記住邊個我。人哋個爺爺啊，我話俾你聽下，而家係你搞錯咗，你就唔係我。誒，佢走咗啦？係啊。咁下次你見到你爺爺嗰陣，唔該你記得要話俾佢聽，係佢收錯料啫，唔係我冇料㗎 ，OK？ 係。科技罪案組已經收復咗死者胡世恒部電腦嘅部分資料 send 緊過嚟。不過佢哋特別提到，死者最後一次登入 Facebook， 即係案發當日朝頭早6點鐘，佢唔係用自己嗰部電腦 login， 至於用邊部電腦 login， 電訊公司幫我哋跟進緊㗎。暫時只係知道 login 嘅電腦唔喺大學裏邊。咁即係好明顯，兇手係想混淆視聽。特登喺朝頭早6點鐘用咗死者嘅 account 上網，等我哋鎖定咗死者嘅死亡時間喺朝頭早6點鐘之後。知道死者密碼一定係素人。佢朋友唔多，究竟係邊個咧？我經已將死者電腦入邊嘅資料撈晒出嚟啦，答案或者會喺裏邊。呢個女仔咪喺尖沙咀同 Oscar 跳舞嘅？嗯。即係話當晚胡世恒都在場，仲用手機拍低，睇嚟佢應該主要係拍呢個女仔。阿傑嘅口供裏邊，胡世恒提過佢啲咁嘅人都有人中意，人生係充滿希望。你望下我咁嘅樣啦，我都有人中意喎。佢中意嗰個女仔，應該就係佢。作為一個宅男嚟講，有個咁靚嘅女朋友，人生真係充滿希望啊！我覺得佢哋一杯雪糕可以2份食，知道對方嘅 Facebook login 密碼應該唔出奇啊！求主赦免我嘅罪，我真係唔想恒仔死噶，希望佢喺天堂得到安息啦。想你嘅男友得到安息，請你同我哋合作。你係咪李海晴 Christy 啊？係。西九龍重案組沙姐李占峰，高級督察寧善儀。我唔係恒仔嘅女朋友啊，佢嘅死唔關我事噶。但係我哋喺胡世恒嘅電腦入邊發現到你哋自拍嘅親密相喎。係，我係同恒仔出過幾次街。係因為嗰一排咁啱我同我男朋友嘈交，恒仔又成日約我，所以我咪諗住利用佢嚟激下我男朋友咯。但係後尾我同我男朋友好返，仲未嚟得切同恒仔講，佢就出咗事，所以我個心一直都好唔安樂。咁胡世恒死之前，你有冇見過佢？我嗰一排忙緊功課，所以佢死之前成個星期我都冇見過佢，係間唔中有通過電話。咁佢有冇同你講過啲咩特別嘢？冇乜特別嘢喎。佢只係成日都話要帶埋我去矽谷同佢嘅好朋友 Peter 一齊創業，但係後嚟又話唔去啦，要留喺香港，仲話要咩快啲揾多啲錢喎。其實佢講嘅嘢我都冇乜點上心，所以我唔知有冇記錯㗎。咁你知唔知道胡世恒 Facebook 嘅 login 密碼？唔知啊，我知恒仔嘅電腦係好叻，但係我哋一齊好少傾電腦方面嘅嘢，多數都係佢聽我講跳舞嘅嘢多。Madam 阿 Sir。我知我衰，我利用咗恒仔，但係我同佢真係唔係好熟噶，我哋根本都唔襯，唔似得你哋兩個咁。一睇就知你哋兩個係金童玉女 feel 啦。阿玉女啊，你話胡世恒喺在天之靈知道 Christy 唔係真心中意佢，你估佢會點啊？快啲諗下邊度拉個兇手，等佢可以得到安息仲好啦，金童。係嘅，係嘅。不過連阿 Christy 都唔知道胡世恒 Facebook 嘅 login 密碼，仲有邊個宅男會同佢 friend？都係物以類聚。宅男 Peter， 我同恒仔成日都俾人笑做宅男，我哋都好中意玩電腦，所以特別啱傾。我哋一齊考咗入 U 嘅電腦系。
仲住埋同一間宿舍添。我哋仲講好咗，畢業之後要一齊去矽谷。我哋嘅偶像係 Bill Gates。Peter 本來有不在場證據，但係而家胡世恒死亡時間有變。Hello。OK， 唔該晒。科技罪案組啱啱破解咗胡世恒 Facebook 嘅密碼，原來係 Bill Gates。咁我哋可以鎖定 Peter 呢個人。佢喺案發嗰朝6點半搭直通火車返大陸，有可能喺紅磡火車站附近揾電腦上網。Madam， 係咪有恒仔單 case 嘅新消息啊？暫時仲未有，所以頭先我哋去揾咗系主任攞多啲料，先知你退咗學，嚟揾你傾下，希望你盡可能再幫手。冇問題啊，幫到我一定幫。執緊嘢啦？係啊，晏啲就上機啦。個學期都未完，又會走得咁急嘅？因為矽谷有份工要我去 interview。恭喜晒喎，真係一個好嘅機會嚟，唔怪得知咁急住走啦。係啊，如果可以同埋恒仔一齊去就好啦。喂，阿澤，嗰邊咩環境啊？可以上網嘅鋪，朝到6點都未開，6點已經開咗嘅鋪又冇得上網，所以暫時都未有發現。爽啲手啊！趙敬培晏啲就會上飛機。收到。其實你同恒仔咁老友，平日除咗一齊研究啲新嘅 Apps 之外咧，仲有做啲咩㗎？冇嘅喎，我哋一坐埋就講電腦嘅嘢嘅，咪睇下近排有啲咩新 program 啊、新 software 用咯。誒，你都中意呢隻牌子嘅咖啡嘅咩？係啊，我同恒仔都好中意飲。Millie Coffee 啊，我都好中意嘅。即刻 check 下佢有冇 Millie Coffee。最好咧就可以喺嗰度 hea 住，飲下咖啡，上下網咁。係啊，所以每次我同恒仔經過親，都會入去飲 Frappuccino latte。黃埔面有間 Millie Coffee， 仲係24小時營業。所以我咪買定多啲過去咯。佢6點鐘喺黃埔上網，佢應該趕得到去紅磡火車站搭6點半直通車。係收到。卡路里，目標唔喺紅磡啊，即刻去黃埔 Millie Cafe。OK， 收到。OK， 唔該晒。電信公司已經 check 到，嗰日朝頭早6點鐘登入胡世恒 Facebook 嘅地點，就係黃埔呢一間 Millie Coffee。啊係咧，我仲想睇下你同恒仔啲合照啊，睇下有冇啲朋友或者同學我哋有遺漏咗。哦，好啊，啲相喺晒本 notebook 度。喂 ，Win， 我哋喺 Millie 黃埔店裏面，經理攞緊當日朝頭早5點至6點閉路電視錄影帶俾我哋，跟住會做埋問卷。爭取時間，將條片 send 過嚟俾我先。淨係得咁多張相咋？係啊，我同恒仔都唔中意影相嘅，所以咪唔多相咯。咁嘅話要再睇多次。點啊 Win？ 咩環境？鋪 Sir，多得鐘。我哋一直喺紅磡範圍嗰度抄料，好彩 Madam 錯到趙敬培中意飲 Millie Coffee 嘅咖啡。原來黃埔有一間係24小時嘅。我哋而家睇緊嗰朝5點至到6點呢段時間嘅錄影帶，我俾你睇。嗰朝早咁早，得一個女同埋一個男去上網，個男嘅戴咗 cap 帽，完全睇唔到個樣。個男人戴晒帽睇唔真，真係唔肯定佢咪趙敬培喎。Rewind 前少少俾我睇下。OK。呢個人睇錶嘅時候，下意識睇左手先，然之後再睇右手，即係話佢平時係習慣用左手戴錶。我相信兇手係用呢條骨同胡世恒打鬥過。如果打鬥過嘅話，身體上面一定有傷痕。我幫阿傑做個活體取證，佢身上並冇任何傷痕。佢一轉大右手，好可能就刻意用隻錶嚟掩飾啲乜嘢咁。例如傷痕。我啲相你睇過好多次，我諗我淨係可以幫到你。我要上飛機。你好朋友嘅死真相未查出，死不瞑目，你就咁就走咗去？我同恒仔嘅夢想都係去矽谷，我而家過去，等於幫佢完成埋心願。你哋做咩？我要幫你做活體取證。我哋估計冇錯。趙敬培先生，你涉嫌同一宗謀殺案有關，而家要正式拘捕。呢個係趙敬培右手腕嘅牙印。而家將佢同胡世恒嘅牙模作比對。趙敬培手腕嘅牙印證實咗係胡世恒崩咗嘅牙所咬。胡世恒又係當晚喺呢一度俾人用人骨模型打崩咗嘅牙，
亦即係話喺 lab 度同胡世恒爭執嘅人就係趙京培。案發當晚，趙京培 book 咗電腦室做嘢。嗱，電腦室咧同 lab 嘅大樓係相通嘅。嗱，再加埋胡世恒喺佢手上面所留低嘅牙印，時地人三方面證據齊晒，佢冇得唔認啦。係，恒仔係我殺。佢係你拍檔又係好朋友，點解你要殺佢？我都唔想噶，嗰日我火遮眼，我估唔到會係咁噶。你慢慢講清楚當晚究竟發生咩事先。嗰晚我 book 咗電腦房做功課，恒仔走嚟揾我。嗰陣時係幾多點啊？差唔多12點。我呢度搞極都搞唔到，你快啲過嚟搞搞佢。我幫埋你今晚，以後你要靠自己啦。你咁講咩意思啊？我想同你拆夥啊！你搞咩啊 ？Oscar 食水深先至話要同佢拆夥啫，你唔係貪成咁要一個人賺晒係嘛？我呢排真係好等錢使啊！我老豆有 cancer， 係血癌啊！你咁都噏得出嘅？你用你阿爸嚟耍我，一定係 Christy 教你㗎啦！唔關 Christy 事㗎，我都唔知我啲骨髓唔啱我老豆㗎。醫我老豆呢個病啊，要好多錢㗎。你使唔使作到咁大啊？一定係嗰個女人啦！你知唔知你識咗嗰個女人之後，你成個人變晒啊 ？Peter， 我而家真係好煩啊！我唔想講住啊！呢份係你嘅，我擺喺度啊，係咁啦。胡世恒，我叫你企喺度啊！我叫你企喺度啊！哎呀 ，Peter， 你唔好咁啦，我哋做唔成拍檔啊，仲係好朋友嚟㗎嘛！邊個帶你做朋友啊？今晚一定要講清楚佢。你想點啊？你嗰份我已經俾咗你啦，我冇呃你啊，亦都冇欠你啊！我同你係好拍檔嚟嘅，你而家為咗同佢飛起我！哎呀，我點講先順啊？我老豆真係有病啊！你都有病 ！Christy 俾咗啲咩啊你食啊？我哋講好咗要一齊去矽谷啊，做標機第2啊！你呢啲咁嘅傻仔，條女點會中意你啊？夠啦，唔好再講啦！你係全世界都笑緊嗰個巴士阿哥喺巴士度，個港女落咗車，你仲成隻鵪鶉咁樣企喺度，有位又唔敢坐，你咁樣衰 ，Christy 點會中意你啊？網上段片好似冇講你落車嗰段噶喎，你點解會知嘅？哦，你喺個車度，段片係你拍嘅，你唔好玩我啊！你要全世界人知我係巴士阿哥係咪啊？我嫌你未夠衰添啊！我屈埋你係偷拍狂啊！我要你衰到貼地啊！等 Christy 飛咗你啊！我為你好咋，佢遲早都飛你噶啦！你快啲醒啊！你仲有運行啊！我哋好朋友嚟㗎，你知唔知害咗我啊？同害埋屋企人啊！你咁樣叫幫我，你咁樣害我啊！你點解要咁做啊？我幫你咋？我幫你嘅咋？你醒下啦，好唔好啊？你個衰人！點解要咁做啊？我真係估唔到佢會死㗎，恒仔係我唯一嘅朋友，最衰得個 Christy， 係佢教恒仔講大話㗎。恒仔佢冇講大話，佢爸爸的而且確係患咗血癌。恒仔佢好孝順，仲大把前途，佢係佢屋企唯一嘅經濟支柱。就係因為你啲咁嘅人成日諗埋一邊，你唔單止害死恒仔，害咗佢全家，仲害埋你自己啊！阿爸，仔，哇，冇事啦！我都話我個仔唔會做傷天害理嘅事，一定會冇事嘅。以後我唔理你讀咩都好，支筆都係送俾你。濟世呢兩個字唔係要做醫生先做得到，只要你能夠學以致用，無論你讀邊一科，一樣可以幫到社會，幫到人。
爸，可唔可以應承我件事啊？沉冤得雪，恒仔都怕死得瞑目。Madam，阿 Sir， 好多謝你幫我哋個仔還翻個清白。恒仔唔係偷拍狂，學校已經公開幫佢澄清咗，仲表揚佢係一名孝順仔添。佢發明嘅手機應用程式咧，會繼續有錢收。雖然人唔喺度，但係佢仲可以照顧到屋企，我覺得佢真係好叻仔。估唔到我哋有個咁叻同咁乖嘅仔。如果阿恒仲喺度，佢一定會喺我哋身邊睇住我哋嘅。阿爸，你放心啦，我會好好讀書噶啦，我都要好似阿哥咁叻。你仲要好好地咁對你阿媽，我就快唔喺度，睇唔到你哋咁多。你冇走得咁快，你有得救㗎。啱啱先有結果，我個仔嘅骨髓可以俾你。我哋非親非故，點解你哋肯救我？我係恒仔嘅同學，我曾經想過自殺，係恒仔救翻我嘅。如果唔係恒仔，我諗我已經唔喺度啦。需救翻你嘅人係你個仔恒仔啊！點講都好，好多謝你。你咁好人，有一個咁好嘅仔。你有恒呢個乖仔都值得驕傲嘅，我都拋我個仔㗎。我以你哋為榮就真，因為你哋真可以做到令死者安息，讓生者釋然。啊，今日天氣好似特別好啊！定因為係我哋嘅心情特別好咧？冇所謂啦。總之就係好啊！給推算，決意將推翻，疑惑靜待日後尋事實未晚。就地目的他，越走近越偏差，事實在分岔，重重謎團亂幻姿態，千種心理見解，一種天理已在旁觀他。未及目的他，用實驗做推翻。沒漏洞偏差，仍能尋回混亂狀態。可分析去拆解，怎解釋理性共情